大家好，欢迎大家收睇三分钟市评。今日港股一度咧就跌超过700点，但系小弟要讲嘅题目咧就系开始见到资金捞底啊。嗱，此话从何说起咧？说来话长，我哋先睇今日港股形势先吓。全日恒生指数咧就跌咗咧467点，收20887，嗱，跌幅咧就2.2% 咁上下。嗱，今日受到外围因素影响，特别系日本，最主要系因为日元咧。升穿了95位，美元對日元跌到94.幾，觸發呢個日股咧，今日咧就大跌咗6.35%，超過88點嘅，收報12400幾點咁樣，咁啊令到亞太區個股市咧又出現恐慌性拋售，港股今晨咧亦都受此影響。另外第二樣嘢影響到港股嘅表現咧，就係呢個內地股市啦。大家睇下 A 股咧今日走勢圖，最低嘅時候跌到2126嘅，跌穿咗呢個4、5月嗰個低位咁樣。咁全日跌幅咧就係2.83%，收報咧就係2148，其實跌幅就唔算真係好多，不過總之就影響到港股啦。咁港股今日跌完落去，但係美市其實有啲反彈嘅嚇，同埋成交亦上升嘅。你見到恆生指數呢幅圖咧，嗱佢跌到落20500至21000呢個區域中間，終於出現到一個錘頭嘅走勢。持續跌勢後出現錘頭，雖然唔係即刻話會升，但係總係見到嘅，即係總係話俾大家聽咧，開始資金咧喺度有啲買貨啦，否則嘅話佢美市唔會彈翻上去啊嘛，係嘛？國企嘅形勢亦都係咁樣嚇，錘頭更加明顯添，去到咧9500、9600區嚇，咁今日最低咧就係9522，收就9688嗱，同呢個估計9500、9600區咧有支持呢個估計咧就差唔多啦嚇，咁啊。再睇埋個期指，期指其實今日咧，那個錘頭咧就更加明顯嘅，即係比恆指更加明顯啦嚇。咁亦都係啦，但美市彈翻上去，其實依家低水個幅度咧跌得翻80幾點添嘅嚇，即係話其實收窄咗好多噶啦嚇。而佢今日跌幅其實300幾點嘅，較呢個恆指係少嘅嚇。好啦，咁嘅情況底下，咁反映有資金撈底，咁緊撈緊啲乜嘢咧？最主要咧就見到啲資金係流緊啲地產股啊，同地產相關嘅股份。嗱，例如好似長實咁樣，長實今日你見到低位揚足成交上升咁樣咁升咗差唔多1% 嘅，16升幅冇咁多啦其實輕微0.幾%嘅啫，即係咁，但係係低位係揚足嚟嘅大揚足嚟添嘅。83順治咧你都見到係低位都係陽燭嘅大成交嚇，另外一隻領匯823，哇！呢支陽燭大啦，超過2% 嘅後來即係升係升2% 添。如果由低位計起，成3-4% 嘅反彈嚟嘅嚇。咁所以你見到資金開始留底嘅話咧，就説明咧港股咧終於跌到某個水平咧，即係有大戶覺得吸引啦嚇，亦都嚇可能早前要沽空嗰啲啦嚇，地產股啊好乜都咁開始有啲平倉嘅情況添。咁我咁之後點估計呢？就係大市有恆生指數有機會喺20500到21000點呢個水平咧觸底嚇，唔敢講話即時會反彈，可能喺度要仲要增持下橫行下添。當然最理想啊，真係即時反彈啦，但係唔敢講實。但係終於見到資金開始流底啦，所以其實當人人恐慌嘅時候咧其實個大市咧相對依家冇咁恐慌嘅。咁大家我希望大家咧係其實唔需要呢個時候恐慌，要恐慌都應該2-3個禮拜之前沽曬貨咁依家其實唔需要咁恐慌。咁後市希望咧有機會喺呢個水平回穩，甚至乎反彈。好，今日分析咁多，多謝大家。